大家好，今天是10月6日星期三，踏入10月份之后呢，市持续反复不明，因为直到现在这分钟，指数呢是由4号的高位24478点跌到去5号的低位23681。咁當然知啦，一個月五嘅高低位唔可能喺兩個交易天之內出現，況且797點波幅，亦都唔可能滿足成個月要求。簡單講，後續一定有更大嘅波幅點俾我見得到。講到呢一樣嘢，先睇條十天線，大概喺24300左右水平。一日指數仍然未能夠翻上條十天線樓上咧，技術上、形態上仍然係會進一步下市低位嘅，呢個大家要留意。事實上，恆指而家係走喺所有平均移動線之下。咁啊，市咧係有幾個不明嘅因素，包括咧內地嘅電荒嘅問題啦，影響有幾大？你淨係睇下九龍紙業、李文造紙嘅股價已經知道噶啦。第二就係內房嘅債務嘅問題啦，唔單止恒大，而家花樣年都出咗事啦。其他嘅內房發展商債重嗰啲，我都擔心遲早咧都會出現類似嘅事情。咁啊，外圍嗰方面咧就美股。有些人就話道瓊斯指數仲係咬住34000冇問題啊，但係唔好忘記美國嘅債息已經去到 1.5 厘啦，即係市場嘅避險情緒正逐步逐步咁升温。如果一旦美股再出現大啲嘅波動或者下行嘅咧，對港股嚟講亦都會造成一定嘅壓力啦。而家呢一分鐘暫時持盈保大，盡量保留現金。